跟住係第26條係關於一個 rectangle 嘅。咁如果我哋望住一個直角三角形呢，咁其實我哋係好快揾到呢一個用 angle sum of triangle 咧，我揾到係30度嘅。咁所以 angle ABD 係30度嚟嘅。咁另外呢隻角係90度嚟㗎嘛，咁所以我亦都好快揾到 angle CBE 咧，或者 CBD 啦嚇，係等於60度。咁所以我寫翻低呢個 angle 先，呢個係60度。跟住現三角形 BCD，即係呢一個大嘅直角三角形啦。我知道 tangent CBD 即係 tangent 60度啦。其實係等於 DC 即係8cm 啦 over BC 嚟嘅。咁所以呢一度咧，如果我計翻落去咧，BC 其實係等於8 over tangent 60度啦。tangent 60度係開方3。咁現三角形 ABE 啦，亦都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啦。OK， 咁呢個直角三角形我知道 BE over AB 咧，其實係 sin 60度嚟嘅。咁所以 sin 60度咧，應該係開方3 over 2啦。開方3 over 2就等於 BE over AB。咁 BE 我係唔知嘅，但係我知道 AB 咧係等於8嘅。咁所以我亦都揾到 BE 咧，其實係將個8乘翻上去就變咗4乘開方3。咁所以暫時我哋而家有呢兩個數字先。咁最後我係想知道三角形 BCE 嘅面積。咁呢個咧唔係直角三角形咯喎，所以我哋要用1/2 AB sin C 啦。咁有個 sin 60度，我哋喺度有個夾角啦。咁所以如果我要計嘅咧，其實係1/2乘 BE 再乘 BC 咧，再乘 sin 60度係答案嚟嘅。咁我塞翻晒落去啦。BC 咧就係8乘開方3，8除開方3啦。另外嗰個係 BE， 呢度我寫錯咗，係 BE 嚟㗎。咁 BE 咧就會係4乘開方3，再乘 sin 60度，應該係開方3 over 2。咁約晒之後咧，個答案應該係8乘開方3嘅，8乘開方3，所以第26條嘅答案咧應該係 A 嚟嘅。咁跟住後面呢一條啦，係關於 statistic 咁嗰啲嘅。咁我俾咗13個 data 嚟啦。咁我而家俾咗你嘅就係有個 P 啦。P 係咩嚟嘅咧？係個 mean 嚟嘅。咁所以咧 P 咧，我將所有 data 加埋除13啦。咁所以我會得到72 over 13咧係等於 P 嚟嘅。咁跟住到我要考慮嘅咧就係個 Q 啦。個 Q 咧係個中位數 medium 嚟嘅。咁我俾咗你嘅係 x 喺4同埋6啊嘛之間㗎嘛，包括埋4同6啦。咁所以個 medium 咧就會喺呢個情況之下，因為個 medium 係等於 Q 嘛，咁 Q 咧一定係等於 x 啦，因為你個 x 咧只會攝咗入去呢個位嘅啫。咁所以我寫翻呢個係 x 先。最後 mo 係冇懸念啦，因為個 O 出現得最多嗰個 mo 咧應該係4嚟嘅，出現咗4次。咁所以無論 x 係乜都影響唔到佢噶啦。咁所以嚟到呢度之後咧，如果我哋想清楚發生咩事咧，我哋就要畫翻個表嘅。咁x 有幾個可能咧？係4啦、5啦或者6啦。咁如果 x 係4嘅，R 我寫翻先啦 ，R 任何情況都係4㗎啦，個 mo。咁個 Q 就麻煩少少嘅，因為如果個 x 係4嗰陣時咧，個 Q 係4啦。當個 x 係5嗰陣時咧，個 Q 咧就會係5。當個 x 係6嗰陣時咧，個 Q 就會係6嚟嘅，所以每一次都會跟住個 x 變嘅。咁至於個mean 咧就最麻煩啦，因為我哋要逐個計翻出嚟嘅，72加4除13，第一個 case。咁你見到我會計到出嚟，大約係5.85啦。咁跟住嗰個就係72加5除13，咁我應該計到嘅大約係5.92啦。最後嗰個係72加6除13，咁我會見到係6嚟嘅。咁所以以下邊一句説話係啱嘅咧？應該你淨係會睇到咧呢個 P 咧。呢個 P 咧永遠都會大過 R 嘅，咁所以淨係得第二句説話係啱嘅啫。咁所以個答案係 boy 嚟嘅。